隻手唔係？OK，但呢個先難。女仔都係一樣隻手係雙起嘅，但係佢有兩腳。OK。只係同一腳。隻腳咧，當然如果你係唔啱嘅，你就變咗雙腳。如果你有即係你有手邊嘅，你有啱嘅，咁都係即係有腳可以擺得自然少少嘅。跟住咧，你做呢個咧，你呢個。真長呢個。係當然，如果你係喺一啲比較 normal 嘅情況之下，你就咁做嘅話，好難睇嘅。係 normal 嚟講咧，就係要OK， 好嚟啦，而家我哋嘅女仔加 Emily。手指合埋喎，手指㗎。1、2、3、4。OK，very good。